阿姨好醒目喎，係啊，醒目。老婆又發現一種山草藥嘅，叫咩名話？咩芫茜喎？加芫茜。加鹽啊，假芫茜。呢個夠簡單嘅，呢個仲簡單。呢個簡單嚟，呢個更簡單，全部都係食啲食材。各位觀眾大家好，我而家所在位置就係從化鰲頭鎮，咁咧好多古仔嘅嚇，呢度係。咁啊，我哋今日咧過嚟呢邊咧係趁墟啊，即係有啲集市嗰種。係咪嚟過㗎？好似有一次嚟過，不過嗰陣疫情期間就好多嘢唔作得數嘅。有啲咁多印象啦嚇。話說咧，牛頭啊，唔係鰲頭呢度咧。當地人也好啦，因為我有個同事咧，佢溫泉鎮嘅，佢都係將呢度稱之為牛頭嘅。咁啊，我好奇怪，究竟係讀錯音定係點啊？原來咧真係會將字面都會將呢度寫成牛頭嘅，呢隻牛嗰個牛。咁第一個就係個牛字寫個牛好多啦。第二個咧，確實亦都同牛頭係有關係嘅。咁啊，據說咧，以往啊呢度啊，因為以往咧呢個位置咧，從化咧係位於廣州啦、佛岡啦同埋清遠嘅交界嚟㗎。咁啊，附近咧賣牛，即係農嗰個叫做農耕社會嘅時候，咁啊呢度咧就好多牛賣嘅，咁啊所以咧就會稱之為牛頭啦。咁啊附近咧有個叫做鰲山嘅地方，咁啊仲有一個地方叫橋頭，咁啊兩個地方咧。一拼埋個名叫牛頭啦，咁啊有另外一種説法。另外咧，相傳啊喺清朝同治年間咧，呢度咧就有好多詩會啊，即係詩詞嘅比賽㗎。咁贏咗叫咩？就叫獨佔鰲頭。咁啊，所以咧亦都有呢個原因。至於呢度咧就係趁墟嘅地方啦。我對面食少少嘢先啦，嗱就嗰度好唔好啊？係啊，食啲啲咁多啊，醫一醫個肚，然之後再過嚟啊買啲菜趁下墟。咁咧從化呢邊咧同啊番禺又唔同嘅喎，番禺好多魚啊各種嘅，呢邊咧就山貨比較多。俾幾錢啦，阿姨？18蚊。16蚊。又點好嘢食啊！咁啊叫咗一碗粥同埋一個炒粉。炒粉係細肉炒粉。粥咧就豬雜粥加埋咧就16蚊嘅，咁應該8蚊一份啦嚇。食飽咗之後咧，後邊就趁墟。原來咧隔離都好多嘢食嘅。我哋嘅嘢食就到咗，呢個咧就係豬雜粥。第一個送上嚟嘅，幾多料嘅噃？我老婆咧已經係試過未啊？試過有冇？豬腰啊！哦，市區絕對唔會落豬腰啊！係啊，我有豬腰啊仲。呢個係豬雜粥。咁啊一樣總共收16蚊，咁啊應該係8蚊啦嚇。幾多料？豬腰啦，呢個。係有豬肉，你食豬腰？豬腰好食啊，大佬斷隻馬啊！係啊。你喺市場啊，唔係斷筋係斷隻啊。上一集啊，我哋咪去嗰度食飯，嗰個唐麗苑食飯嘅。咁到後期咧，我哋不停喺度講預製菜啦，喺市區廣州市區。就在所難免㗎啦嚇，其實相信我哋都食唔少，但係呢度咧就絕對不可能嘅。阿姨嗰個炒粉仲未炒到嚟，咁但係冇問題嘅嚇，因為小店經營啊幾個阿姨喺度做嘅，同埋咧佢哋係攞個口嚟落單嘅。係啊，老闆同埋炒粉嗰個話：你整個咩出嚟啦？咁樣㗎嚇。我咧就試下呢個應該係豬腰。好爽嘅豬腰，好貴嘅豬腰。豬腰焗啖正。佢粥咧唔係話好稀嗰種，水還水啊，就係渣還渣嗰種嘅，爽嘅。生緊粥啊！同埋咧喺度仲可以見到阿老細喺度炒緊嗰個粉添，楊枝傑嗰啲粥底好新鮮。咁啊食飽之後咧，早餐嚟嘅呢個啊，我哋咧就會喺度買啲散貨。之後咧，我哋一路見到啊，真係同我哋翻到去番禺啊嗰啲唔同。我哋趁過好多墟啦。好老實講，番禺嗰啲咧
賣嘅嘢大同小異，因為佢都係當地嘅嘢嚟啫嘛，香蕉啊，嗰啲魚啊咁樣啊，每個地方都唔同嘅。但係今次嚟到從化咧，淨係簡單啱先停一部車行過去見到咧，佢會多好多嗰啲我哋都唔知叫咩嗰啲草啊咁樣嘅東西啦。呢啲豬腸咧又唔算話好腍啊，老實講，但係咧就冇醃過嘅，冇話攞啲化學物質去整到佢好腍好爽，冇嘅。最正係有粥底嗰種味。豬雜粥真係好正，又新鮮又多料。8蚊雞你點食？係8蚊喎。你順德食唔到呢啲嘅都，順德啊，順德好貴㗎，都好貴啊。順德魚食魚多，豬雜佢都唔冇呢邊咁邊個捨得落豬腰啊，大佬？豬腰還豬腰，多數就豬潤豬腸，咁啊加啲豬肉咁啊算啦。豬腰啊真係好少落，仲有你啱嘅豬腰中間處理。佢仲有啲豬潤嘅，又有窩腩腸粉喎。呢啲係外省人食嘅炸醬麵嚟，炒粉料到咗，新鮮炒出嚟嘅。呢個咧等一等先。仲有冰凍涼粉賣添嘛？嗱，呢啲襯到嘢唔同啊，因為呢個地方大過番禺啊、咩南沙嗰啲嘅，咁樣揸車入到嚟咧都係得嘅。譬如話我哋之前去番禺、南沙嗰啲墟咧，你係冇辦法揸車入去嘅，呢度係可以嘅。咁啊食完啦，果然不錯，生滾嘅，有少少薑，一啲都唔腥。接落嚟喺度呢個，但係我記得老婆落單嗰陣係要瘦肉喎，唔知點解啊，唔好理佢啦。係啊，佢應該係俾錯咗我哋。係啊，或者有老細太忙咁啊。不過其實咧，講真，我係更中意食雞蛋嘅嚇。炒河粉當然係牛肉嘅，但係咧瘦肉好容易炒老，同埋啲芽菜。咁樣。好夠鑊氣喎，同埋啲粉好靚嘅，佢唔同話我哋翻去市區見嗰啲咁闊嗰啲，好容易散嗰啲啊。菜脆卜卜。第二樣保證唔到喎，一定唔係咯，因為我睇住老細炒嘅。收幾耐啊？嗰個龍仔飯得啦。呢個餐廳仲有龍仔飯啦。因為中午啦。係啊。因為我哋食早餐。如果唔係有揸車嘅話咧，呢個都可以試下，隔離仲有煲仔飯。呢度趁完墟咧，就應該係會行一行，隔離有觀音廟。行完之後咧，就揸車過去一個叫鳳凰水庫嘅地方，係邊個教嘅咧？就係我舅父教，即係琴日咧食飯嘅時候咧，因為舅父咧喺呢邊咧揾食就好多年㗎啦嚇。咁樣我一問佢，佢話：得啦，去鳳凰水庫嗰度又有得玩水，咁水我哋應該唔玩嘅，但係咧食燒雞嚇。但係咪食燒雞到時先算？帶細路嘅啫。係幾好嘅價粉，佢又係闊身嗰種薄粉嚟嘅。似啲手工粉，但係應該就唔係嘅。除此之外咧，就算呢度唔係手工粉咧，隔離都有嘅，都有窩腩腸粉啊！從化呢邊好多嘅。係啲雞蛋好食。老細火候啊、油啊、各樣都控制得好好嘅，又唔會太多油。煙啊！佢哋條芽菜依家都仲係夠爽脆嘅。老婆咧已經喺度揀緊牛肉啦，急不及待啊！靚唔靚啊啲牛肉？應該要30蚊到夠啦，點買？揀啱未啊？有啲咩？妖，梗係要啦，咁靚。點買喺度10蚊一斤。70蚊。 40蚊。呢度啦，牛排。老細呢個點賣啊？牛排啦。平時咧，我哋去高明咧都50頭嘅喎，呢度咧呢度40咋，嗰邊叫做30幾啫。咁大嚿喎，我哋可能成100蚊喎。我要啊！我要啊！呢度100蚊，唔係啊，我要嗰嚿。咁呢個仲要唔要啊？咁仲要唔要啩？咁搞法？要唔要咯？呢度有排食㗎啦。可以啦。嗱，嗰嚿88啊，俾咗一大嚿，呢嚿啊考量過。呢嚿都唔食，成嚿要晒30幾係嘛？33蚊一斤。我想要一半得唔得？哇！嗰嚿多肉啊，切咗佢嚟炒好啊！嗱呢嚿咧又正好啦，51蚊。當熱鬧喎，佢嗰啲肉咧真抵嘅。我哋高明見到啊，50蚊啊，48啊已經搶住啦。
嗰個有骨啊33，嗰個都係40蚊咋，佢買成100幾蚊啊，係成條嚟添啊！慢慢嘆啊嘛嚇。呢度我哋嚟到呢段時間咧，都有其他遊客嘅。咁啊，我上網查下資料啦。喺從化咧有2個墟係最熱鬧嘅，一個呢個，另外一個係太平場。咁啊嗰度咧就16，呢度咧係38咧佢哋同阿番禺唔同，阿番禺係睇農曆，佢係睇新歷嘅。我哋個牛肉啊，老闆去前邊啊，佢係有啲冰俾我哋嘅，冰碎嗰啲包俾我哋咁咯。好啊，阿老細話呢度特別靚，下次要翻。係夠乾水。阿老細特別好人啊嚇，佢鏟咗袋冰嚟，去個揾個士多咁咪得啦，係嘛？另外咧，我哋嚟呢度行啊，見到咧其實都有遊客㗎。即係佢呢度咧最近嘅咧係有一個客運站，鰲頭客運站。但係地鐵站咧我就唔同大家講啦嚇，揸車都要個幾鐘，因為喺地鐵站咧就唔近呢邊。係通常嚟呢度嘅外邊嘅遊客咧都係揸車居多，好似我哋咁。呢個墟咧就真係唔似我哋翻到番禺嗰啲啊，番禺嗰啲哇窄到不得之了啊，行唔到噶。呢度咧就算我而家行緊呢個位置啊，有個4個轆入嚟咧都冇問題咯。先頭我哋食嘢之前咧都仲見到有山貨好多。從化好多呢啲嗰啲種咗嗰啲紅豆啊，咁啊攞過嗰啲礦泉水樽入住嘅，逐支買嘅。咧太和過嚟從化咧，其實都唔係好遠，咁啊當然亦都會有燒豬骨啦，但係今日就唔買啦。同埋仲有個問題咧，其實先頭我都想講嘅，係咪因為真係呢度牛以前係有牛賣噶嘛，所以啲牛肉係特別平、特別靚、特別多咧嚇。呢度又有一檔啦，咩部位都有啊。係會買啲菜翻去嘅，從化啲菜啊夠甜啊，仲有荔枝。從化啲荔枝咧今年咧都係欠收啊，所以價格比較貴。5蚊啊！隔離嗰度咧仲有枝有葉嘅，冇咁散，但係10蚊咯。啲啊啲荔枝，桂味定係咩？唔係桂味啊，大核嗰隻。大核哦，嗰個5蚊啊，算啦。5蚊啊，揀斤。你都幾企理喎，睇落都唔係話嗰啲擺咗好耐嗰啲喎，同埋咧都夠紅啊。好睇好食。係食落就可以。但我要揀啲新鮮啲，我想。同埋阿姨係俾揀嘅，有啲人唔俾揀㗎。佢就係咁過癮嗰啲菜啊，全部擺晒喺地下，咁有啲係本地嘅，我哋睇得出。唔似話翻到去番禺嗰啲咧，南沙嗰啲咧貨比較少啊，因為啲貨多啊，擺到一地都係。嗱，終於買到從化荔枝啦！買嗰個咧喺中山買嗰個，雖然抵食啊，都要8蚊一斤啊，買咁大箱喎。咁然之後嗰個咧肯定唔係從化荔枝嚟嘅。呢個品種會冇上次嗰個咁好，但係嗰個應該一唔係就廣西，一唔係就海南島咯。個老闆就話海南島嘅，但係我其實更算係廣西。不過嗰啲都唔重要啦，最緊要食得開心。上次中山嗰啲咧繼續行，唔排除會買隻西瓜翻去，不過仲未見到。荔枝買咗，水果啊、菜啊都要買嘅。賣苦瓜賣菜嘅啦，有膠白㗎，嗰度見到嚇。膠白而家見得越嚟越多，咁嘅蓮藕又有，仲有秋茄，秋茄梗係翻去鹽步買啦。哦，農民阿姨嘅通菜，好啊。係啦，即係2斤鬆啲咁咯。呢啲菜又係自己種㗎啦。阿姨記住嗰度咁多斤，你再加多咗出嚟咪知咯。係啊，一稱係3斤，咁咪啱晒啦。阿姨好醒目喎。係啊，醒目。2斤啊？啊2斤啦，稱2斤啦，夠啦，應該都係差唔多啦，夠啦。度啲菜又平啊！上次我哋去到增城嗱，所以點解話上次我講過啊，我喺增城做好多年嘅，我都唔怕講啊。增城真係有啲人又唔係太老實啊，到廣州賣4蚊斤白菜都夠膽，呢啲阿姨成袋菜5蚊雞，仲要俾多好多，佢話自己種嘅。增城其實當時我睇見啊，有好多其實根本就唔係自己種嘅，只不過攞嚟自己呢啲就真係自己種啊，因為我哋識分㗎。佢嗰啲菜咧係有冇蟲窿㗎，有啲俾蟲咬過嘅咧，就自己種嘅機會好大啊。係啊。
我哋就買齊嘅，因為琴日已經買過番茄，咁啊不買了。同埋咧開始有少少雨水喎，呢啲番茄靚啊，不過買咗就算啦，幾靚啊！隔離呢個阿姨仲喺度賣緊粽添，哦，仲有人喺度直播添喎，勁喎！話說咧喺我哋拍攝嘅呢一日咧，嗰晚啊，之前琴晚啦嚇，狂風暴雨，不過喺番禺。橙色暴雨預警都出埋，咁啊好彩咧，從化呢度冇事。不過而家咧微微有少少雨，但係今日成日都係咁噶啦。呢度咧又有好多花生油賣嘅，先頭我哋食嘢嗰度已經聞到係好香嗰啲土炸花生油噶啦。之前買過一次，不過咧即係而家健康啊，同埋成日出去食嘢，我哋食油啊少咗好多。呢啲油咧擺太耐不是太好，但係就好香嘅。已經開始有見到不少呢啲山貨，係完全唔知係咩嚟嘅。呢個老細有埋泥包住嘅喎，咁啊又或者腐竹咧，從化好多腐竹賣嘅嚇，都好食嘅嚇。呢度除咗牛肉啊以外咧，嗱開始又見到呢啲山坑螺啊，嗱嗰對面有山坑螺，都係決定買一支啦嚇，24蚊，仲有一支油啊，24蚊就有咁大支嘅。翻去試下從化又點能夠冇啲禽鳥賣啊？咁啊呢度係賣鴿嘅。100蚊4隻，35蚊1隻，大概都係呢個價錢咧，即係25到35之間咯。嗱，呢個30蚊，湯唔湯嘅咧？哇！湯埋俾你啊！我老細呢度湯埋嘅，嗱老細咧呢度就湯緊啦。我哋講個價100蚊就有5隻啦。個畫面太血腥啊，不影啦。同埋先頭咧，我講錯咗啊嚇，呢個其實係鷓鴣嚟嘅，唔係乳鴿嚟嘅。再嚟，因為咧呢度近清遠啊，所以咧係會見到好多清遠車牌嘅汽車嘅。我可以見到咧去趁墟一定見得到嘅賣狗仔啊！會幾多狗仔買？呢度嘅。哇！佢定係佢自己停，但係個人仲喺呢度啊？係咪嘅？要好多啊！而且咧，佢唔係買少少啊，係買多，一買咧買4隻嗰種啊嚇。買菜啊，依個買夠5蚊咁，你買多啲啊，就係咁解啫嘛。呢度啊賣貓仔狗仔嘅，一樣都係會有嘅。趁墟，因為咧農戶咧佢冇話好多絕育啊呢樣嗰樣咁嘅諗法㗎嘛，係咪先？咁咪啲貓狗肯定會多啲嘅嚇。咧喺農村咧，始終狗仔啊看屋都係有佢價值，佢亦都生活得好開心喺農村。但係你話喺城市咁係冇咁開心嘅。貓咪咧，啲貓咪捉老鼠啦，又去摸人哋嘅狗啦嚇，唔買都要摸㗎佢。呢邊就賣山貨㗎啦。咁啊，都係擺喺路邊咁樣賣，然之後嗰邊又有白鴿啦，同埋鷓鴣啦。呢個市集咧就多嘢睇啊，唔似翻去番禺。其實番禺咧個市集都係差唔多嘅，我可以講係。仲勁，現場賣嗰啲鵝啊！嗱，嗰度賣緊鵝咧，太近我唔講啊，個畫面實出唔到街，嗰邊喺度劏嘅。番禺好多墟都冇咁嘅服務㗎，又或者另外俾錢咯。呢度就唔需要另外俾錢嘅，而且呢啲咧特別靚㗎，跟住啲靚女嚟買咁咪冇錯咯，睇下買幾多翻去。當我夠㗎。咧全部都係賣鵝賣雞嘅。之前咧我咪講過咧，嚟呢啲趁墟咧賣鵝啊賣雞呢啲地方咧，最好戴個口罩咧，味比較濃啊。但係呢度咧就冇咁嘅感覺，即係都係雞有味啦嚇，但係唔會話好濃咯。我老婆又發現一種山草藥嘅，叫咩名話？咩芫茜喎？加芫茜。假芫西。
係啦，係我知道啊，係呢度先有得賣嘅假芫茜。煲湯有咩好啊？清熱啦，一定係㗎啦。清熱解毒。清熱解毒啦，假芫茜真係第一次見，咁大棵喎。佢話見到呢啲嘅就賣俾佢哋睇下。清肝熱嚟之前咧，其實我都係有做功課，不過我做功課好馬虎嘅，係有其他博主咧都講過呢度係有假芫茜賣㗎。咁啊，阿姨咧就話好香嘅，咁啊呢啲生草藥通常一定係清熱㗎啦嚇。此之外，肯定都係會有果樹嘅，從化啲果同我哋翻到去番禺嗰啲又可能會有唔同㗎噃。但係有咩唔同咧？我梗係唔識啦。嗱，仲有貓山黃榴蓮賣啊，咁有趣啦嚇！藍莓苗係啊，嗱翻去番禺嗰啲去咧就唔見嘅。我記得仲有火龍果㗎，不過咧呢度好似冇。似呢個咁叫黃精果，咁啊唔係導演個黃精啊嚇，好似一個桔咁嘅。你喺呢度又會見到啊嗰啲老婆叫揼餅啊，嗰個字係寫唔到㗎嚇，即係炒米餅啊，呢度都會見得到有賣嘅。我哋番禺嗰啲好少見。牛大力啦，呢個去熱鬧喎嚇，呢條路仲刺激啊！阿姨嗰度賣緊嗰啲我都唔知係咩嚟㗎啦。葉嚟㗎，阿姨。咁樣嘅種就食得多啦，種葉係咁嘅，竹葉嘅種葉。係啊。洗緊啊！沖茶。咩啊？阿姨話清熱。阿姨講咗幾個字出嚟啊！嗰樣係咩生草藥？我聽唔到啊！嚇，都係清熱解毒嗰啲咯。草藥咧一定要問人哋先得㗎，唔係咧外服啊變咗內用，內用變咗外服唔掂啊！有啲咧即係皮膚啊、痕癢啊、瘙癢啊咁樣，洗腳啊都有嘅。有啲咧就食落肚就清熱，有啲咧就一定要同啲豬肉一齊煮，就冇咁寒涼啊。麻梨3蚊，我記得細個咧就係從化三華梨最好食嘅。本地啊？係啊。三華梨呢啲夠酸好食啊！三華梨係食酸嘅，後段有少少甜。你揀下咯。揀啲爛就一撳落去，唔爛就係㗎啦，係嘛？咁我中意甜多啲嘅，但係而家都食得酸啊！有一段時間我完全唔食得酸，啲牙唔好喎。醜樣唔係啊！最緊要有個定喺度，我都中意揀翻啲咧有一定喺度嗰種咯。醜樣嗰啲仲甜啊！又買咗7蚊三華梨啊！話住唔買啊走啊！而家我哋行緊去停車場，一路行都係忍唔住手。先頭咧，我仲喺度講啊，話點解唔見有西瓜賣？呢度有咁，同埋咧去親佢一定唔會少得到嘅衫啦，同埋藤椅啦，越行越多嘢睇咁喎，呢度真係。咁啊！依家咧就個天色越嚟越暗嚇，話唔定會落雨。我哋而家咧就擺翻啲嘢上車去食中午飯嗰度，咁啊慢慢揸，可能都要半個鐘頭多啲先到得到嘅。乜我哋係食燒雞，但係咪去嗰間咧？我哋唔知，因為咧我哋去餐廳，你都要去門口睇下咩樣先得噶嘛，係咪先？鳳凰水庫嗰邊，翻去攞車嘅路上又經過先頭食早餐呢個餐廳啊嚇，幾多人食中午飯，好多人趁完墟啦，同埋咧而家開始有少少雨水嘅，咁啊大家食個午飯再後邊嘅行程咯。後邊咧咪一笪田地嚟嘅，先頭咧嗰啲阿姨話自己種嘅係你係信得過佢嘅，因為隔離就有田，至於係咪喺呢度種我梗唔知啊，係咪？
肯定係呢度種啦，係啊係喺好老遠拎過嚟，而且阿姨收咁嘅價錢咧，佢又唔係攞貨嘅，即係自己自產自銷，因為農產品呢啲你食唔晒，即係講難聽啲餵豬都食到咁多㗎嘛，梗係攞出嚟啊，同啲老友吹下水啊，賣下執翻10蚊20蚊，開心下都好啊嘛。而且咧，佢呢個墟冇咁商業化，有啲墟係要俾錢㗎。冇咁商業，即係你嚟到霸到嗰個位係你嘅，先頭賣乳鴿嗰兩個老細仲喺度嗌交添，幾好笑啊！如果係有交租咧，就冇得拗嘅，係咪？畫咗條線係咁就咁嘅，嗰啲好商業化嘅。我可以又見到有田啊，後邊嗰個係咪種稻米？係水稻。花生。呢度種花生，我都係勉強認得到水稻嘅啫。後邊呢個係咪粟米啊？呢個後邊嗰啲蔗，有蔗有粟米，係嗰啲尖葉嘅就蔗。就準備去呢度食中午飯啦，免費嘅路30公里48分鐘呢度啦嚇。其實如果唔係因為有毛毛細雨咧，我哋可能再個觀音廟行下嘅，便嚟到街去睇下先啊。不過咧，可惜已經有少少雨水啦，咁同埋已經係11點22分㗎啦。咁啊48分鐘過到都差唔多12點半。有一天不下雨。係啊，唔好太遲啦，沒有一天不下雨。而且據我所知，市區落到幾交關添。唔好講呢啲啦，我哋出發。即係嚟到依一度就開始有樓盤啦，但係都唔多，遮住咗啦已經。從化方向呢度近清遠。要再去從化，不過係而家。保持直行，所有車道光學通行。其實呢度離咩仲近啲嘅喎，好似離清遠。方路段限速40。青雲路啊。沿當前道路，松城大道啦，而家係2公里。從化到增城，唔知係咪？雅居樂喎，一堆都係。保持直行，走左側3車道。哦，有地鐵啦，從化客運站。係啊，呢個地鐵站。呢度已經應該係市區啦。係啊，客運站。所以就見到好多賣樓嘅地方。有地鐵嘅地方就有樓，唔係點賣樓俾你哋？哦，地鐵係好緊要㗎。如果冇嗰條地鐵，嗰啲樓又唔升值，賣唔貴咯。賣唔貴，同埋冇咩人去。呢樣又有地鐵，要風景有風景，要地鐵有地鐵，又有城區啊！呢啲就舒服啦。又唔會有城市嗰種。係，逼貼嗰種好擁擠嗰啲。請走左側3車道。山清水秀，揸咗差唔多1個鐘頭車嚟到呢度。餐廳原來係冇開門嘅。度見到上邊嗰啲山咧，全部都係霧嚟嘅。對面好似有啲餐廳，我哋過去望一望睇一睇。咁如果冇咧，再算。呢度有一個好大嘅，應該係荷塘嚟嘅。呢度咧就叫鳳宴廣場，前邊有個叫鳳宴美食，唔知有冇嘢食啊嚇？但係睇怕就冇啦，因為咧呢有冇嘢食咧要睇停車㗎，嗰度冇乜車停喎，就係呢度啦，睇唔見有人喎嗱，但係佢有寫營業時間喎，10點㗎喎，咁但係冇人咯，唔見到係老細喺度笑面迎客嗰種㗎喎，嗱呢度係人哋祠堂添直頭。呢度係茶飲嚟嘅，冇咩。但係咧，呢度係有停住幾部車㗎嚇，冇辦法啦。可能啲村民去晒爬龍舟啩嚇，我隨口噏嗰啲我唔知啊嚇。咁啊點都好啦，我手頭上仲有一間餐廳嘅，就要行翻出去先頭好多樓盤嗰度，但係嗰度咧就餐廳僅此而已啊，就冇話燒雞嗰啲嘅。咁啊嗰度作為最後一個備選咯。外邊仲有個大排檔，我哋咧終於揾到一個餐廳係有開門㗎啦。咁但係咧要過對面喎。啊！呢條橋喎，咁應該行得到㗎係嘛？有條咁急嘅河喎，其實我就唔係好怕嘅，衝咗落去都唔係好深嘅啫。佢係好怕呢啲河水嘅，我就怕高，佢又怕水，就係咁啦。哇！好安全啊！我就唔係好怕呢啲嘅，我就怕高嘅啫。可以啊，嗱得㗎，不過搖得好犀利咯。花明又一村，我哋繼續行。咁呢度咧係好近一個叫鳳凰水庫嘅。咁
咁啊，我哋食嘢咧就喺嗰度啊，食個窯雞。咁啊，我啱先睇個價錢係88蚊，一啲都唔貴嘅。前邊咧鳳凰水庫，哇！嗰啲山嗰啲霧，唔知大家攝影機睇得清唔清楚啦嚇。先頭喺路上咧咪落雨嘅，依家一樣都係落雨，不過又出太陽啦。喺從化咧呢啲天氣咧好正啊！唔知點解之後我哋行過嚟冇揸架車過嚟。除此之外，仲有民宿喺呢度咧放空啊！睇下書啊，度下假超正。不過最好有架車。咩？阿老細咧就話我哋冇窯雞食嘅，燒雞都冇，只有就係白切雞。我心諗白切雞使乜度食？都仲要188，188。我廣州人，我食188，靚到曉飛。過幾分鐘嘅車程咧，我哋過咗係對面馬路啊。呢度咧就係鳳園農家樂，就係先頭我哋話，個團購餐好似幾好喎嗰度啦。咁啊，老婆仲揾個竹棚坐下添啊，係嘛？今日唔係咁熱，其實都未嘗不可嘅。我哋揾到位啦，咁啊坐喺呢啲竹棚度食嘅，有種好似去到泰國嗰啲好高檔5星級resort裏邊嗰啲餐廳嗰種感覺嘅喎。呢度食唔係食燒雞咩？食燒雞啦，韭菜花炒河蝦。哦，幾錢啊？48韭菜花炒河蝦喎，佢講。咁同埋仲有生坑螺啊、生坑魚啊都可以嘅，或者蒸條魚又得。都係要依個啦。係啊。好啦，又嚟眼花繚亂讀餐牌時間。咁啊，鳳凰白切雞項半隻係88蚊。咁啊，大扇雞158，所以邊個話冇燒雞咧？呢度有雅江燒雞88，窯雞88，燒排骨78，邊個話冇嘅啊？所以開車就唔同啦。咁同埋呢度仲有魚喎，水庫大頭魚，因為呢度近水庫，其實我覺得食魚好嘅，或者要一個沙鍋魚都可以啊。咁仲有瘦身魚，一魚4食68蚊一條啫吧。係啊，水庫魚得唔得咧？豉汁蒸大魚頭都可以啊，係啊，我覺得食魚好啊。咁啊，嚟到從化，係啊，嚟到從化，生坑螺蒸排骨又得，清水蛋啊、青頭鴨啊都有啦。如果唔係有窯雞咧，應該會叫呢個，不過有窯雞梗係冇啦。五指毛圖蒸雞項啊，仲有生坑螺喺下邊都好，不過唔好一定要食窯雞嘅。咁下邊就係一啲從化特色嘅小食啦，就係菜小菜啦，呢啲就不一一細數。仲有黃鱔焗飯，不過呢個咧就要等得耐啲咯，或者火鍋類。喺度諗緊食乜嘢？佢哋呢度咧呢碗啊雞公碗嚟嘅喎，咁大隻喎，唔似我哋平時喺市區食飯嗰啲嘅。個杯都好有特色嘅，又係雞公住喺外邊啊，搬咗入嚟呢度啦。阿老細間屋嘅大廳嚟嘅，同大家講翻個樓價嚇。先頭我哋去買餸嗰度咧，牛頭鎮啊，呢度已經落成咗，就喺隔離嘅啫。係啊，就喺隔離啊，先頭就停車停喺隔離呢度啦。大家估下幾錢？呢度係綠化全部都睇得到嘅喎。連戶型都睇得到啊！嗱，譬如呢個咁69萬啊，係77平方米啊！就算呢啲179平方米啊，130平方米啊，179萬嘅現樓啊，其實唔怕㗎嚇。就算揀個兩房嘅咁啊，75萬啦嚟到從化，而家從化咧係唔限購嘅啊，認錢。就得㗎啦，就唔會話又話要幾多年社保啊，冇啊，從來都冇過咁咯。廣州已經都唔限購啦，開始。以前都仲話要買幾耐社保幾多年，而家改啦，半年社保。今朝我哋聽收音機等於唔限購㗎啦。去到街口咁啊，梗係貴啲㗎啦。呢個保利集團啊在售，佢唔係流花嚟嘅，幾錢啊？96平方米冇寫幾錢但係咧佢寫16000蚊一平方米，咁啊呢個貴啊嚇！我分咗好多期嘅，佢有好多期嘅，以交房呢啲人唔怕嘅，佢話唔知有冇屋俾你住咯。咁啊樓價簡單我睇過啦，一手嘅話咧，如果喺街口嗰邊咧
都要16,000蚊一平方米，都唔平。係啦，嗰度因為頭地鐵。咁至於先頭我哋去嘅牛頭嗰度咧就平啦，6000幾蚊。冇地鐵冇地鐵，但係你要揸車係啦。咁至於二手方面咧，街口嗰邊咧，即係都唔係話好舊嗰啲，翻到龍津路嗰種舊屋級，唔係㗎，唔係㗎，冇可能嘅，就1萬蚊不到二手嚇，咁啊就要睇邊個樓盤啊，各種因素嘅，大概就係咁嘅價錢。咁嗰度有地鐵係方便嘅，如果喺白雲區工作啊咁嗰啲，其實揸車上嚟。今朝因為我揸車我冇行錯路，如果唔係嘅話，都幾煩，係都幾煩。我哋而家食嘢嘅地方咧，就叫做鳳元農家樂。咁啊嚟先頭，我哋去到話摸門釘嗰個咧，其實好近嘅啫嚇。有揸車梗係唔好話行路過去啦。如果唔係咧，其實就算行過去咧，都係幾百米嘅啫，過條馬路咁大把。呢度佢住嘅最好一樣嘢就空氣好。如果對空氣要求係非常之高啊，又想食下啲農家美食啊，從化就一定啱㗎啦。你話去到惠州啊，甚至乎河源咧，唔係唔好，就遠啲啊。從化呢度睇你去邊咯。如果去南山梗係遠啦，揸車。但係從化呢邊咧，揸車上嚟我講有一個好處，一條路好好行，唔似話翻到去佛山啊、南海嗰啲咧，好似搏命咁。我哋嘅雞啊到咗啦，咁啊呢個係燒雞嚟嘅。因為窯雞需要等嘅時間非常之長啊，窯雞等咗就冇叫到，同埋咧而家都仲係好熱咯。佢唔算好肥嘅，但係個皮好薄，有個太汁，唔好太汁住啦，不如等到食白肉嗰啲先太汁啊。係農家燒雞嚟嘅，雞就肯定唔係現湯㗎啦，冇可能嘅，咁快咩？睇上去啊唔算話好油膩喎。會唔會太乾咧？咁啊，佢88蚊一隻，即係雞種幾好係嘛？佢係咁嘅雞咧，骨係硬嘅，佢唔係嗰種好軟好腍嗰種雞，有醃過嘅嚇，醃咧就都唔算話好重手，唔算話鹹到完全食唔到，但係咧就比我哋平時喺番禺啊或者順德食啲雞咧，就稍為醃得鹹多啲嚇，夠味，同埋夠薄嗰啲皮，唔會話好多肥膏喺下邊，即係嗰啲肉肥雞啊！我哋通常嘅絕對唔係嚇。靚啲㗎又。呢度食嗰啲咧。一咬落去咧，咁樣啊！既然講到咁，又講下交通路線啦。呢度咧就有可能啦，交通路線，因為點解咧？喺呢度去從化客運站地鐵站啊嚇，揸車15分鐘。咁其實就唔係好遠嘅，你根本你冇揸車咪打下車過去啦，咁係咪先？係可行的。咁啊，至於嗰15分鐘嘅車程係幾錢我都唔講啦，叫個滴滴一陣就送到你去啦，係咪？10零蚊幾好啊，有雞味係嘛？呢種係靚嘅，係好好嘅，舊日子嘅。燒雞咧，老婆就話毫無花巧啊，全部都係。靠材料，同埋就真係燒嘅，係真係燒喎。唔似話市區嗰啲咧，佢市區咧有啲係攞嚟炸又扮燒雞。係啦，呢啲咧睇得到有啲唔係好平衡嘅，仲有佢又或者亦係會啲廚師比較叻，所以佢燒到個表皮好鬼靚嘅，但係雞種有啲可能麻麻地。係啦，呢個雞種就好好。同埋咧斬咧就真係大嚿啦嚇，唔會話斬到啲嚿咁啊斬3件咁嗰啲冇嘅，真係夠晒大嚿嘅。我食件雞胸啦，配太汁最好啦呢個。佢嘅雞好食啲啦，搬咗入嚟。係外邊咧熱係一回事，堅持一下都總用得。空氣係真係好，因為佢吹埋嚟嗰啲風咧，其實唔係熱㗎，但係咧就真係曬嘅。因為佢曬咗落嗰個。曬起身嗰種感覺，第二個咧就係因為反光太犀利咧，好多畫面都睇唔到嘅光嗰頭。呢度咧就啱啱好啲光，好幼喎。呢個時候咧就試下呢嚿，哇大嚿燒雞，都唔算話全熟嘅喎，都仲有少少骨頭，仲有少熟就肯定熟嘅，骨頭又有見紅，即係唔係話炸到死晒、炸到好耐嗰種嘅喎。咬咗佢好好味啊！嗰個雞皮咧炸到好薄好脆，咁然之後點咗啲太汁咧，我眾所周知呢嚿冇味啊嘛，係咪先？點買太汁，好好食。其實啱送上嚟嘅時候咧，我以為呢隻雞咧係嗰啲好嗰叫咩啊？
去趁墟咧，咪成日見到有個老細賣嗰啲燒雞細隻嗰啲咧，好差嗰啲，唔係嘅。裏邊咧一樣係有嫩同埋多汁嘅。雞胸呢部分咧一啲都唔係，同埋呢個雞咧唔算好肥，就揾到少少脂肪。佢唔算好多汁。但係啲雞夠瘦。嗰啲肌肉夠多。口好雞。第二個咧就係呢個啦，蒸肉丸。咁點解叫呢個咧？老婆就話因為啱先經過個荷花池，令佢諗起咗呢道餸。係啊，豬肉丸嚟嘅喎，啲色水咁深嘅喎，係啊，啲肉味完全唔同嘅喎。係啊，好豬肉嘅。係啊，完全唔同嘅喎，同我哋喺龍津路市場買到豬肉，佢有少少好似臘味嗰啲肉味咁，但係肯定唔係臘味嚟嘅嚇。咁得意嘅喎，土豬肉香啲嘅喎，香啲嘅喎。嘢預晒法溫又，果汁豬扒預晒食。邊集唔好講，邊度唔好講，果汁豬扒。講咗幾日，佢話：真係咁難食嘅，點解會係啊？大家知就知啊，明就明啦。仲有個油麥菜，荷葉香味又有，但唔算好濃。但係咧肉味就好濃啊，有種臘肉嘅香味嘅，好得意啊！呢個豬肉嚟嘅，對於唔靚嘅豬肉咧，我係好容易食得到嘅。我細個唔係好中意食豬肉嘅，嗰啲奇奇怪怪嘅味咧，佢係冇嘅。如果有咧，我係唔會食嘅。呢個好得意，而且啲肉質係好緊實嘅，佢唔係話中間混咗一啲唔知咩東西啊、肥肉啊，或者嗰啲咩肉嘅淋巴落去就冇嘅，嗰啲食得出嘅。咁至於呢個咧菜就不多講啦。以前同同事就經常喺增城食農家菜，各有千秋啦。嗰邊就客家風味多啲嘅，呢邊咧就更近廣州城區，因為咧我哋廣州城區咧就好少落好多調味料去炮製，即係食原汁原味。呢度咧都係菜都特別有味喎，係啊，特別有味喎啲菜，但係又唔會話好老嘅喎。咁可能有老細揀咗啲特別嫩嘅部分啦。呢個油麥菜，咧我咪話呢個夠簡單嘅，呢個仲簡單，呢個簡單嚟，呢個更簡單，全部都係食啲食材。我哋身邊嘅朋友咧，有時佢哋都中意去啲農家樂啊、農家菜咁。如果講近啊，梗係番禺啦嚇。但係如果但凡行遠啲咧，佢哋都中意嚟從化嘅啲嘢食咧，係近真係似我哋老廣州嗰啲口味啊，夠清淡啊嚇，更清淡、更農家。咁啊，至於增城就之前有講過啦，就味料多啲啦嚇，有係都有粒粒突突唔規則嘅喎，點會預製嘅？點解我哋越嚟越中意食農家菜就係咁解啊？因為農家菜咧係食食材嘅，同埋師傅又冇乜技巧嘅啫嚇，即係食到食物嘅原味，就更加不可能會有預製。咁佢有啲食物咧係會預先話做好啲嘅咩啊？有啲食物會，但係咧都唔係話搣開個包裝嗰種啊，就不是的。呢個肉丸真係好特別。呢個燒雞好食嘅，但係由於太大嚿，老婆搣一半俾我啦。呢嚿雞胸就我嘅啦，真係好鬼大隻，88蚊抵食啊！靚好多嘅，我哋之前都去增城食過啦。個飯就好，個燒雞就一般，上次係嘛？增城嘅雞飯靚。係雞飯就無敵，甚至乎但燒雞就仲有一次喺白雲區食嘅又係啊，但係如果講到食雞就呢邊真係唔錯，因為我哋把爪食雞幾好嘅，食飽飽，因為時間都唔早，我哋要快手啲翻去啊嚇。最終埋單171蚊，咁啊同以往一樣，肯定都係超多打包㗎啦。油麥菜咧就25蚊，牛肉丸咧就48蚊，燒雞88，咁啊白飯咁咯，抵食啊！咁啊我哋都係時候要翻廣州啦嚇，下集見啦，幫忙 share 我嘅影片俾你嘅朋友，同埋幫我點個 like 啦嚇。喺呢度揸車翻去，唔塞車嘅話，1小時15分就可以翻到我屋企噶啦。咁啊，行高速公路咁咯嚇。下集見，拜拜。哇！全部都係山嚟，所以啲菜點會唔好食啊？就係咁簡單啊！嗰啲菜啊，真係啊，個半一斤都有菜味嘅，甜嘅。可能延遲，前方會入主路。
咁多區嚟講啊，從化最少污染。流溪河都喺從化，我哋都係即係廣州都係流溪河嗰啲水都食。駕駛咯，又唔夠膽放開啊！唔可以放開，一放開佢就停㗎啦。哦，放開方向，哦，一放開就停嘅，係啊，即係家佢自己教。嗱，佢叫啦。都唔係好智能嘅啫。唔係啊，你要全程揸住方向盤㗎，你唔可以唔揸方向盤㗎。深綠啊，真係冇，好少車，即係地圖深綠啊，冇車，少，就係冇好車。暢順。如果係紅色啊，紅到黑嗰啲啊，真係啊，嗰啲啊，咦，紅到紫嗰啲啊，塞車塞到前後都冇車。方向通行，即將靠左行駛往 G4 白雲機場方向。